Benz MLW164話車身會比較重喎，起步會比較慢。其實唔係㗎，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 解除油門限制就知道咩事啦。可以試下個直路加速啊，或者係過線啊咁樣。快咗啊！好快咗啊！快咗啊！仲有冇 delay 添啊？冇咯。一踩佢就會啦。OK。之前咧，如果係頭先嗰個速度咧，你係踩大油佢先至去㗎。係。係啦，如果就係踩輕油就已經係可以好快咁急到啦啲嘅。OK。個轉數高唔高？個轉數都係 keep 翻之前啦，都係之前嗰啲。OK。係啦係啦，都係2000轉到而家。OK。即係2000轉到佢就已經做，即係快咗，反應快咗。反應快咗啦。係啊，咁啊長期嚟講就可以做到慳油添。座駕要好嚟加速快，只要安裝 DTE Pedal Box 解除油門限制，潛在嘅性能就會爆發出嚟㗎啦。大部分車亦都可以安裝，歡迎查詢WhatsApp 63409933。